Hello，早晨啊，聽唔聽到啊？Hello，早晨啊，聽唔聽到？唔知邊個朋友仔喺度久違了嘅早上。Hello，大家好啊！睇下有幾多個人喺度先。三個，有三個朋友仔。係咪有三個朋友仔喺度先？兩個，我都知道，即係可能太耐唔喺度啦。咁所以我哋如果有機會嘅，我哋一齊睇下大家係咪呢一個空間出現啊？實在可能對上一次開係好耐之前。早晨啊 ，Hello 拍檔，早晨啊，咁啊，所以睇下邊一個最早啦，因為大家應該估唔到啊，今朝實在有點興奮啊，咁所以呢就變咗咁樣，實在有點興奮，咁所以偶然喚醒咗個心情啊，咁睇下，不過我發覺都梗係大家未起身啦。咁所以我自己就純粹係無聊地講兩句啦，嗰啲咁樣咯。咁啊隨緣地睇下邊一個喺度啦。跟住佢哋話未瞓醒係嘛？有幾多人未瞓醒？7:01啊！大家好，今日係2025年3月19號7:01。你好啊！多謝有一位嘅聽眾啊，觀眾會唔會係我自己嚟㗎？嗰一位觀眾其實係咪我自己嚟嘅呢？咁樣有兩位啊，有兩位嘅觀眾。Hello。如果早晨起身嘅你哋有興趣可以入嚟 say 個 hi 啊！入來 say 個 hi， 因為實在係會唔會係太耐冇出現啊？咁樣啊？乜事係咪假嘢？Hello Man Man Tim，Hello Lee Pan， 係真嘢嚟㗎！我而家先一齊食早餐傾偈，聽到係咪？真係〜哎呀，笑死我！喂，樂妍，哎呀，好開心啊！咁有少少嘢想同大家分享下。有一個，首先今日心情幾好啦，係啊，最近嚴重嘅分離焦慮症啊咁樣咯。咁但係今朝有一個，而家5個人少少講咗先，係咪5個啊？舉手邊5個喺度，我哋就分享呢個小秘密啊咁咯。Hi， 文義叔，早晨啊，咁樣啦。首先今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啦，3月19號啊，咁樣啦。咁啊，大家可以估下咩日子先？我喺度食餅嘅時候，係做乜咁早？係因為今日心情有啲好啊，心情好少少。首先有兩樣嘢啦，咁首先講下今日嘅特別日子先啦。咁你係咪俾人黑咗？係啊，好多人都擔心啊。近期原來好多人俾人黑完之後就唔知點。食蝴蝶未出糧，唔係未出糧啊。咁啊，首先咧今日咧3月19號係我爸爸媽媽嘅結婚週年啊。咁所以咧真係有佢哋嘅結婚啊、婚姻啊，咁跟住就成就咗。跟住一啲小生命出晒嚟啦咁，咁所以咧都係一個今日係你飛嘅日子。喂，你飛嘅日子唔出奇，因為你成日都飛噶嘛，咩咩？咁所以今日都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啦。咁啊，首先祝佢哋繼續身體健康啦，兩老係咪先？咁兩老身體健康就和和諧諧啦，嗰啲咁樣啦嚇。繼續影下相咁樣啦，影多啲靚相啦，爸爸媽媽咁樣。今晚就俾老闆 book 咗去食飯，所以
咁呢個係第一件分享嘅事啦。咁啊3月19號唔知幾多年呢？50幾週年咁樣咯，要問下先知咁樣。咁跟住呢，另外一件日子，唔係另外一件小事想分享呢。我瘦咗10磅啊，好開心！即係可能如果Jeff 叔啊，即係 partner 嗰啲，即係你會見得我哋緊密啲嘅時候，就會見到可能唔覺得好大變化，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好大變化。我由2月10號喺澳洲翻嚟啦。嗨，嘉明早晨。咁我由2月10號喺澳洲翻嚟，咁我每一日咧都有好多記錄啊，即係有一個消費記錄，一個就係磅數記錄。咁我今朝即係如常地早上刷牙洗面，去完洗手間咧，我就跳上磅啦咁樣。咁咧我就細咗10磅啊！今日終於係一個10字啦，睇最大哥幾多歲，咪估到幾耐？係啊，估阿哥幾多歲咯？唔係阿哥大過我年紀啊！苦啊嘛，苦啊，哥係苦年。可以食埋塊餅先。好想同你哋分享啊，咁樣咯。咁之前講過新年翻嚟就會開直播啦，清埋嗰40箱珍藏啦。咁但係礙於心情比較反覆啊，咁佢哋就話：喂，你傾偈都可以好開心。咁但係其實係啦，即係可能你直情偈都唔想傾啊，因為唔知講咩啊嗰啲咁啊。咁啊調節咗大約3個禮拜啦，而家差不多3個禮拜。咁當然未完全調節好啦。咁但係你嗰10磅俾咗我乜嘢啊？點會啊？你今轉係去邊啊？又係日本啊？你咁 fit，你今次去買乜嘢啊？唔好引誘我啦，我唔問你啦，你當我冇問過。因為咧，Man聽通常去完旅行或者去旅行咧，話俾我聽，我就會叫，哎呀，我要團購呢啲團購嗰啲。唔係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唔好話俾我聽嗰啲咁樣咯。咁所以係啦。Hi Carmen Esther，咁心佢就話你出嚟講嘢啊，又叫我去行路啊，又叫我去食嘢啊，又叫我飲茶啊，即係好多嘢提我去做啦咁樣。去韓國，大鑊啦咁樣，好多嘢想買。咁所以，但係因為今日係啦，爸爸媽媽嘅結婚週年啦，加埋今朝上磅過咗另外一個境界線，咁好開心啦咁，落咗另外一個。你去買啦，咁你記得話俾我聽。咁所以係啊，咁我期望暑假啦，即係我期望暑假咩？我期望暑假係可以再即係呢段時間再瘦多10磅咯。係啊，點解大家冇問我點樣瘦嘅？我冇食減肥產品㗎。你睇我係咁食嘢就知啦。啲朋友仔食飯我都話要食少啲，係咪真係唔使揾你？喂啊，唔好啦，你照 send 俾我啦，明唔明聽？我自己決定買唔買咯。我自己決定好啦，買定係唔買咧咁樣啊。好可惡啊！未返工未啊？7:08啊！食我唔係好乖嘅，就係因為咧，其實咧減肥咧，對於一個中意食嘢嘅人咧，都會好抑鬱㗎。因為咧，你好似想瘦啲而唔可以食好多嘢啊嘛，咁樣。因為今朝心情有點好啊，咁所以想同大家傾偈咯，咪咪。咁首先就係今日係公公婆婆嘅結婚週年啦。第二樣就係我今朝上磅就係距離2月10號翻嚟咧，就減咗10磅啊！呢個數字我諗係呢10年裏邊好大嘅突破啊！即係你話真10磅咧，不停喺度上升10磅咧，係平常事啊咁樣。但係到下減10磅真係唔輕易啊！對於我呢過去10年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
係喎，做到啲嘢咯喎，嗰啲咁樣咯，有啲料到喎嗰啲，咁所以有啲開心啊，所以想同你哋分享咁樣，想話俾你哋知咁樣，係啊，所以我成日都話啊，你哋約我出去食飯嗰啲咧，輕食好啊，即係你冇一間哇，整個炸豬扒嗰啲真係我會好辛苦，但係又好想食嗰啲咧。嗰日即係我又係自己收埋啦，咁即係啱啱禮拜一同阿 Jeff 叔同埋阿文二叔咧就去咗食打冷啦咁樣。咁咧呢個項目咧，其實就係叫做補祝我生日喎。哇，大佬你2個月啦，生日在下年都嚟緊啦。咁但係其實食完咧，即係你見到哇鵝片啊、豆腐啊，你又唔就住個蠔仔粥，我想食3碗，但係我忍住咁樣，所以真係好辛苦。係因為其實我真係好中意食嘢噶嘛，即係大家見，即係我係好濫食噶嗰啲咁樣，正勁中意食。咁但係就係啦，所以嗰晚食完有少少罪疚感啊。但係其實我食咗好少咋，Jeff 叔應該見到我唔食得多噶咁樣。咁但係係啦，都好彩。你點減啊咁快？係10啊，衰婆10啦，今朝早。我隻兔仔因為太打動我驚，我呢度冇咁多 cam 啊，係啊，所以好開心啊。咁首先咧就點解突然之間減咧？咁梗係有啲衝擊啦，同埋即係我成日都話俾大家聽，我左邊嘅膝頭哥有啲痛噶嘛，咁樣咁係咪真係重得滯咧？公公婆婆係啊。佢哋結婚週年啊，好開心，所以安排咗家姐安排咗我今日要食飯啦咁。即係我而家咧就係好強迫症啊。咁大家喂出嚟食飯或者點見，我唔想見或者唔想出就盡量唔行噶啦咁樣。咁跟住咧就我要編晒每一日，即係我個女好有時好中意突擊噶嘛。咁我就話我真係唔得咧咁樣咯。係啊，同埋因為我個睡眠近期麻麻地啦，咁所以我到下晝咧我就冇乜能量噶啦。咁夜晚就瞓覺又唔係瞓得好好啦咁而家慢慢調節緊，咁但係就所以返工嘅夜晚我好少碌出嚟咁樣咯，就係咁啦。咁我覺得會好起來咧，咁而家開始好咗啦咁樣啦。咁當然有啲其他開心嘢就係可能減咗肥啊咁樣，繼續減咁樣。咁好啦，點樣減呢？就係首先返嚟嘅時候呢，的起心肝。由於大家都知道我行路都懶噶嘛，嗰陣牛哥話佢行路都懶噶咁樣。係啊，行路都懶噶咁我就 download 咗一個，即係成日上網睇啦。其實想行動咗好耐，個心未必有一啲嘢想去做啊。咁通常有啲人受咗刺激或者癲咗先會做一啲平時唔做嘅嘢噶嘛。咁你係啦，即係我就可能受過一啲刺激啦咁。咁跟住呢，我就 download 咗一個 app 啊，叫做 Dance Fit 啊。係啊，咁呢，咁當然我有課金啦。咁你課金完，好似自己有做到啲嘢啦。咁你課金可能佢係大約200幾蚊一年，咁我就同自己講啦，我只要做10次，就每次20幾蚊，咁啊好過去做 physical 啦，physical 都執笠啦。唔好意思啊，我哋講個名啦，好過做嗰啲運動店啦嚇，咁都執笠啦咁樣。咁呢個我做10次都抵啦，咁我堅持做10天啦，嗰啲咁樣咯。咁我就去做10天啦。我使唔使而家俾大家望下？我啱食埋呢塊餅俾大家望下個 app。咁跟住咧就。係啦，咁去到大約20天嘅時候呢，就有一個幾明顯嘅改善啦。10零天嘅時候就已經係5磅啦咁樣咯。係因為其實我都好慢㗎，有時心情唔好唔做，嗰日食得飽唔做，出咗街唔做，即係嗰啲咁樣咯。咁所以我又覺得幾好。咁佢係好慢㗎，即係佢有啲快嘅跳舞，咁我跳唔到㗎嘛，你會發覺自己到機場啦，咁樣嘅。咁個 app 係咁嘅，俾大家睇嘅。你要喺個 App Store 度揾啦，如果唔係俾大家知道我磅數噶啦，你要輸入好多 data 噶嘛咁啊。就係呢個
熱汗舞蹈啊，咁佢叫 Dance Fit 啦，咁 Dance Fit Me， 咁佢裏邊咧就有啲好慢嘅，淨係拉筋嘅啫，有啲就話專做手臂，咁我幾中意嗰幾個專做手臂，咁我咪隻腳痛啊嘛，頭嗰10幾日我隻腳都，你會發覺我痛嘅地方係踎唔到，啊，真係你做下嘅時候拉筋鬆咗嘅時候，我而家踎嘅幅度大咗好多喎。即係嗰隻腳嘅活動能力啦，簡單啲就係、是，咁可能真係你再唔喐就可能廢噶啦，即係學阿 Jeff 叔話齋啫，喂，再唔喐就可能係啊咁樣。咁當然都係身邊嘅人中意我瘦啲啦，又或者身邊嘅人想我健康啲啦，好多人好錫，喂，你唔得喎，你真係要健康啲啦，你咁樣唔係除咗肥胖嚇，即係可能都有人中意伴侶嘅咁樣，咁但係。係啦，重量都令到自己有啲辛苦啊，咁樣。咁於是乎咧，就做呢個啦。咁大家真係可以試下 download，你跟住去做。當然佢哋話：喂，使乜課金㗎？YouTube 都大把片啦，嗰啲咁樣喎。係，的確係咯，係嘅 YouTube 有嘅，但係嗰個自律性又或者嗰個開始個起動性咧，你未必有咁強啊。咁當然有啲自律好高嘅人就冇問題啦，咁因為我係自律低嘅人嚟噶嘛，咁樣，咁所以就咁樣啦，就冇做到 YouTube 嗰啲啦，咁樣就做咗呢一個。咁我而家我就選擇佢有啲咩兔皮舞啊，佢舞蹈係好多款嗰啲，咁但係我就冇特別揀一啲其他舞蹈啊，咁樣，因為我都跟唔到。咁佢 K-pop 嗰啲咧，我連左右好似都有啲嗰啲叫咩啊？分唔開啊！咩森巴舞啊嗰啲，即係佢會簡單話俾你聽咁樣，係啊咁樣咩舞啊咩咁，所以咧我就會覺得啊，你咪選擇一啲你可以做到嘅去做咯。咁所以我都會鼓勵大家，連一個唔做運動嘅人啊，都試下叫大家去喐下啦。咁當然你話運動可以令到你自己開心啲，我唔知遲啲再熱啲嘅時候，我頂唔頂得順啦，即係因為我好大汗噶嘛，好怕熱噶嘛，大家知道。咁但係就我都會嘗試下啦，咁樣。佢唔使需要好多地方噶，即係話我屋企冇位啊咁。當然我自己買咗張厚少少嘅瑜伽墊啦，咁樣。咁所以咧清完嗰啲膠箱喺地下度，我就擺咗張瑜伽墊。咁所以做一啲懶嘅時候做一啲瞓低，淨係喐手喐腳。嗰日心情好冇咁攰嘅時候咧，就做一啲可能伸展嘅動作。咁同埋你自己屋企冇人睇到你噶嘛，你做得幾樣衰，又或者左右手唔協調啊，明明望住佢不停喺度 repeat 出汗更有係啦，出汗好，因為我大汗啊，咁所以出汗係我覺得係有效果。其實對於我嚟講咧，你能夠你 feel 到嗰個嘣嘣下嗰個心跳，其實已經好有效果，因為其實可能我平時行路都保持慢噶嘛。咁我最快就係每一日同阿 Jeff 叔一齊放工嘅時候，佢係急步噶，好似競步咁噶。即係行去巴士站搭巴士，巴士再去火車站，我好似要跑步咁追佢噶。咁佢話：如果我連呢一下都唔行咧，我個心就嚟停噶啦。即係我成日都話跟佢去搭火車咧，我個心佢嘣嘣跳嘅，嘣嘣咁樣，即係要行得好急。咁其實大家都知道係呢啲唔 hea 到咁樣嘅人嚟噶嘛。咁所以喺屋企可能去做，有啲係10分鐘嘅咋，有啲17分鐘，佢唔會多過20分鐘咯。咁所以我覺得幾好啊。點做唔到嗰啲真係唔好同自己講，唔好勉強，我唔勉強嗰啲咁樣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幾好，係啊，即係我又冇乜特別勉強去咁樣做啦，咁樣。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下，不如果好想好想知道嗰啲內容啊，又或者有啲咩呢？我鼓勵人哋同我一齊做噶咁樣。即係如果唔介意視像，我哋好似好醜怪，因為其實我好知道有一啲嘢呢係要有一啲推動噶起動。我對上一次減肥就係我同阿教練結婚之前嘅50天啊，50天即係唔夠2個月啊。對上一次減肥係因為肥到。你可能半年前或者3、4個月前試婚紗冇問題，跟住咗2個月暴肥，咁跟住我要用營養師49天減肥法去減嚟着個婚紗咁，所以咧就我對上一次係嗰陣啦咁樣，
咁所以而家呢一轉咧，我覺得嗰個動力即係一定要有啲玄機或者啲動力啊。咁所以我希望我哋一齊健康啲啦，好唔好？水晶遇上你嘅朋友仔啊，咁樣咯，我哋都喺一起可以健康啲。咁同埋咧，你真係可能而家自己整咗之後咧，你一啲效果咧，嗰個拜拜肉啊，其實係人都知。你上網揾好多片。Hello，早晨，黃生你好啊，咁所以跟住就揾到一啲位係自己做到嗰啲咯，咁樣咯。咁首先頭先即係第二樣嘢就係分享咗呢個 app 啦。咁第三樣嘢，如果大家有 IG 嘅，咁有一個韓國嘅女仔太太小姐女性，咁咧我係睇完佢嗰啲，我會好興奮，同埋嗰個即係我覺得佢嗰啲係咪真係人造嘅咧？咁樣喎嗱，大家可以追蹤下呢個，咁我可以分享去群組啊，咁樣如果有。咁但係點解我會咁開心咧？佢係一個好之前係比較胖胖嘅，咁跟住咧佢就做到好肌肉型，咁佢有啲真係好重量級係咁喺度揈嗰啲啦。咁我未必得㗎，我做2下我就好似唞唔到氣咁啲咁樣。咁但係跟住咧，咁我就揀咗佢最近有一個好懶嗰個方法做嘅，我就幾中意做呢個咁啊，提起呢個 pat pat 呢個。當我嗰日係唔想喐或者唔想跳嘅時候咧，即係唔做嗰個 dance fit 嗰個 app 咧，我就望住佢呢啲，咁淨係深呼吸喺度升來升去咁樣，我就覺得有做啦咁樣。咁跟住嗰日星期一食飯咧，文儀叔咧就同我講啦，即使你唔喐下都叫好啦咁樣咯，即係可能我自己選擇，我唔跳嗰個啦，連10幾分鐘都唔想跳，因為有時食飽咗翻嚟，我淨係鋪個墊喺度，跟住其實唔係㗎，你哋喺床都得㗎。你唔話我屋企真係香港地方淺窄，未必可以鋪個瑜伽墊，喺床上面都得㗎，你放心啊。係啊，即使你係軟綿綿嘅床褥都好啦，咁樣你喺床都做到啊。即係對於一個唔運動嘅人去宣揚做運動，可能係好諷刺，係咪啊？大家覺得竟然由我把口會講呢啲嘢，咁但係都想話俾大家聽，我做到啦。今日朝頭早係點樣開直播？首先今日係公公婆婆嘅，即係我爸爸媽媽嘅結婚週年啦。咁另外即係所以就有我啦咁樣。另外一樣嘢就係因為我今朝嘅磅數係瘦咗10磅啊！我都覺得係呢10年嘅好大嘅數字啊，所以好想同呢個水晶遇上你嘅朋友仔一齊分享啊！咁當然都因為今朝嘅呢個數字令到心情有啲好啦，咁所以都終於可以開一個早晨嘅直播同大家傾下偈啊！係不過只可以一陣啦，咁當然因為我每朝早係6點半出門口啊，咁我而家就每朝早都會有個即係相約咗個 Uber 叔叔咁樣啦，咁我就好避過晒嗰啲人潮啊，或者好猛陣嘅返工嘅情緒啊，咁我就好早返到公司，咁所以呢段時間未正式辦公嘅時候啦，咁樣咁我就發覺不如我試下咁樣早上精神嘅時候同大家嚟個早晨嘅傾偈啦，今朝咁樣，所以就係啦。Hello， 我嚟啦！Hello， 我嚟啦！大家好啊，咁樣。首先咧，手指都係瘦咗嘅，係啦。咁啊，今日戴咗Michelle BB 送俾我嘅戒指啦。之前真係肥到戴唔落，咁而家可以戴得落。咁啊，手指都瘦咗，嗰個好驚訝咁樣，好驚喜咁樣。咁我希望可以。但我好想食2餐勁嘢先啦，咁樣突然之間我真係好想食，例如麥當勞薯條啊，例如肯德基炸雞啊嗰啲咧，即係一啲我好中意食嘅嘢。麵包我都忍住啦，咁但係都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麵包啦，大家好中意食澱粉質啦，即係諗下餅咁樣，我係中意食好多啦。咁咖啡而家盡量係乖乖地飲Black coffee 或者簡單啲啊 Jeff 叔有時手沖咖啡啦，咁呢啲咯。好啦，有邊個朋友仔喺度啊？我哋談談心先。有嚟一個早晨啦，大家咪返工冇乜互動啊，未起身，
有邊個返緊工啊？頭先阿 May 返緊工啦，所以阿 May 你見我嘅時候來擁抱我，跟住2個月之後再擁抱一次。Hi， 喂啊 Carrie 啊，我瘦咗10磅啊，魚蛋。同埋新年嗰啲禮物仲喺我屋企，我諗住相約你噶嘛，係啦，今日你記住平台裏邊唔好講我上次嗰個，係啦咁樣啦，差啲唔記得咗添。落車行緊返工，我放假我喺屋企啊，我喺屋企，我返緊工。點減啊？真係要同你真係嚟一個把酒談心去傾啊咁樣咯。係啊，真係好開心啊！即係由2月10號喺澳洲返嚟，跟住就減咗10磅。我期望暑假過去係再減到10磅，起碼啦咁樣。即係你都因為即係你更加了解啦 Carrie。即係過去10年裏邊，可能我每10磅向上升係好容易啊，已經可能升咗3、4個10噶啦咁樣。咁但係我而家想真係減，我都好開心啊！等緊火車 ，Hello Jeff 叔等火車，Carmen 行緊返工，May 嘅行緊返工。所以阿 May 啊，你記得攬攬啊，每個地方都攬攬。你用手感捏下手臂啊、肥髀啊、pat pat。因為我近期試緊另外一個 pat pat 收緊嘅動作。你考完試又好啊，咁啊咁樣啦。咁所以真係有一啲即係望落去，佢哋唔係好覺嘅10磅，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好明顯嘅。我連手串都鬆咗1粒。所以嗰個感覺好開心，可能咧有啲嘢喺我嗰啲肥婆群裏邊咧係自己先知啦，即係你諗下啦，可能個 bra 都要扣緊2卡，咁所以咧就係啦，就係咁咯。所以真係好再 detail 啲點樣去做，即係大家放心啊，唔係嗰啲叫咩啊？唔係傳銷啊！只係頭先講咗就係嗰個一個 Dance Fit 嘅 app， 同埋自己喺飲食方面調節少少啦，即係忍口少少啦，即係嚟一個忌廉先，冇嚟到忌廉啊，淨係改晒梳打水啦咁樣。咁所以係啊，好開心啊咁樣。Carrie 啊，仲要嗰個禮物一定要有幫我發俾佢哋啊，成袋住啦，一陣間又等到過期都唔知點算啊！我食嘢睇下係咪啊？咁塊面佢哋覺得瘦咗，可能係憔悴咗啫，太掛住心情憔悴咗。咁但係又唔係唔知咧，自己 selfie 啊！仲有因為我塊面整過嚟，我整過嚟都係一啲唔係秘密嘅。我1月嘅時候咧，我去咗打斑啊。係啊，減得健康好緊要樂言，因為去到呢個年紀咧，即係你有啲大家科學人少少，大家都知道新陳代謝真係好慢嘅，所以係好困難啊。咁但係當你有少少成果嘅時候，其實好開心。所以我今日獎勵自己有2包餅啊！我獎勵自己有2包餅，同埋一個好邪惡嘅餅。推介下，我喺澳洲咧就買咗呢個麥維他，但係佢係檸檬味㗎咁樣，因為我唔即係我因為而家好少特別行超市啦，我唔知究竟香港有冇，因為其實好多朱古力我上次買翻嚟話香港都有啊，點唔同新嘅包裝嗰啲好開心，不過可能貴啲咁。但係呢一個咧好好食喎，但係因為你始終即係呢啲係肥嘢嚟噶嘛。以前嘅我可能一陣我食晒成條噶啦，我呢一包咧我每日獎勵自己1片，所以我今日要獎勵自己2片。呢個係好好食嘅麥維他，裏邊係本來朱古力啦，但係跟住咧呢個係檸檬啊咁樣。Hello 娃娃呢，好耐冇見啦咁樣。
咁所以咧呢個推介俾大家，我下次去嘅時候我會買翻嚟俾大家，因為唔貴啦，同埋佢嗰個清新嗰個口感係好好食。係啊，呢個真係好食 Jeff 叔，你啱翻嚟試下。嗰個檸檬佢其實有好多奇特別味噶嘛，又藍莓啊，又咩，即係好多噶。咁但係咧，我又淨係食，因為朱古力好流啊嘛。咁但係檸檬真係好食，好啦，我又會食啦咁樣。慘啦，點算咧？係咁食，所以真係好開心啦。係啊，記住呢個維他檸檬，我覺得好食啊呢個，值得推介。同埋咧。佢細塊啊，即係佢細塊，你就唔會覺得好似食咗好多咁樣，你唔會覺得哇食咗咁多嘅咁樣，個感覺好似良好啲。哇，有10個人，我哋終於有雙位數字啦咁啊！咁所以咧就好開心啦，又變咗好開心，當然真係好好食。咁樣就獎勵咗自己一片餅乾。咁所以就係食啊！我諗早餐冇食一個巨型嘅豐富早餐先啦。午餐冇叫到外賣飯盒啦，可能1個禮拜1次，又或者如果出去食嘅時候先食咁樣咯。咁而家係自己整多咗嘅地獄廚神，但係可能你淨係可能6個菜再蒸個雞胸雞扒嗰啲咁樣啦。係啊，所以就係好係啦，就係咁啦。係咪好神奇咁？所以咁，但係當然因為地獄廚神，所以好難啊！大家有冇啲乜嘢可以輕食啲嘅嘢？即係易煮啲，又唔使一個人係咁洗好多鑊啊，整好多嘢嘅食譜可以推介我嗰啲咁樣咯。因為咧，我係嗰啲好真係好地獄噶嘛。咁其實咪你一個人整嘢，其實好感覺有啲孤單嘅咁樣啦。又唔知點整喎，因為你可能你夜晚整個餐，你就係你第日嘅午餐啦。我而家就係咁樣啦，即係一包菜一次過整完，跟住2塊雞扒或者兩片肉咁樣，2嚿肉，咁我咪整定嘅擠落個飯盒度啦。好似但係琴日咁樣整完，我今朝有個衝動想倒咗個飯盒㗎，咁結果我都拎翻嚟啦咁樣，因為你自己都食唔落，我見到個樣。咁但係咧，係又唔想自己有浪費、嫌棄自己食物嘅習慣啦咁樣。咁所以真係啊，即係你哋識我即係電飯煲雞飯，咁啲油咪落晒去咯。我都想開翻個電飯煲㗎，即係佢哋飛咗過去嘅時候咧，媽咪都買咗個細嘅電飯煲俾我啦。但係佢都繼續而家係包住，都係冇開㗎咁樣。咁但係因為我而家冇吃飯啊嘛，即係我係唔係餐餐都有飯㗎嘛？個澱粉質係啊，咁所以咁個飯煲點咧？咁樣好似唔啱飯煲喎。大家有冇啲即係好似琴日個雞胸我好中意，但係你叮完之後嗰個油咧成浸，唔係嗰個鴨胸啊，好好食嗰個味道，令到自己好舒服。嚇！你搬咗屋冇人收啲水晶掉晒，點解啊？你搬屋點解要水晶唔要啊？你留翻一啲俾你自己磁場好嘅，又或者好有眼緣嗰啲咯。好多人都話俾我聽，其實玩咗水晶幾年，嗰個水晶嗰個量其實好大好多。係啊，儲存嘅位置好多咁樣咯。咁所以係 Hi M 玉特福萬用鍋啊，係用電啊，即係特福嗰個萬用鍋，佢係電鍋嚟㗎。食蒟蒻飯啊！蒟蒻飯係咪即係以前嗰啲蒟蒻麵啊？蒟蒻麵即係之前有食過啲蒟蒻麵啊、蒟蒻粉啊咁樣啊。係啊，咁樣所以我之前疫情嘅時候，張叔都有個係咪推介過啲蒟蒻麵嗰啲淡茂茂㗎嘛？咁樣咯，電鍋係啦，咁我就企圖，但我又唔想又再加一啲啊嘢喺屋企啊嘛，有肉有飯。一煲分2餐，再雜菜沙律，
咁咪好多嘢咯，Jeff 飯肉，即係我係想簡化版而又食得比較健康啲。重點係唔使洗到，即係我呢，只要對嗰樣嘢嫌棄或者氣餒呢，我就 give up 㗎啦，你都知㗎啦。有好多好貴，娃娃呢唔緊要，即係可能已經係階段性啊，階段性咁跟住，即係冇辦法啦，搬屋可能你要捨棄嘅位置，水晶捨棄嘅位置咁樣咯。緣分，下一次當你遇到佢哋嘅時候，再買一啲合適又精緻啲嘅閃靈珠，唔要咁大粒嘅時候，要細細粒。係啦，太大粒嘅閃靈唔緊要，因為總會有細粒嘅，咁樣知唔知道啊？係啦，有細粒嘅取替，係啦，自己環境許可啊，咁樣啦。智雲大師介紹個舉陽面，咁所以我最近都係一個鑊，跟住上邊，即係我翻到去。洗完面就未沖涼住啦。以前我一入屋就要擺低嘢就沖涼，咁我就會跳咗10幾分鐘先啦。跳嘅時候可能就喺雪櫃度拎咗個菜出嚟浸咗先，跟住呢，咁跳完之後啦，咁跟住就烚菜蒸，攞個鑊蒸嗰個，近期係蒸嗰啲雞胸雞髀類似蒸嘅嘢啦。跟住嗰鑊個水下邊就烚菜咯。但係有時我啲調味好寡啊嘛。咁買咗雪櫃嗰啲唔係買咗嗰啲醃好嗰啲啦。咁但係其實醃好嗰啲佢哋又話：哎呀，醃嗰啲通常係嗰啲又冇咁靚啊，跟住啲醃料可能又即係又好肥啊，落好多油啊。不如你自己醃啦，都係胡椒粉同埋鹽啊。佢哋話即係你胡椒粉同埋鹽就醃咗㗎啦，咁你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嗰啲油㗎，淨係留翻一啲流沙。係啊，流沙真係好有觀賞價值。當你心亂嘅時候，靜靜地望住佢個流沙，再揾埋佢個水膽，跟住再諗下，哇，點解有咁多嘅咁樣啊？跟住就發覺石頭嘅奧秘啊！上次去澳洲，跟住有個朋友仔，佢都係好中意，即係對水晶有興趣。咁佢就冇點樣清洗水晶嘅一個方法啊。咁我就話，不如試下浸閃靈水。我就攞我哋嗰個水晶遇上你嗰個利是封啊，我就用個利是封就入咗一紮好靚嘅嗰啲叫咩雙尖嗰啲俾佢。咁我心諗過關，人哋會唔會以為鑽石㗎嗰啲咁樣咯？我幻想會唔會覺得係鑽石啊咁樣啦，咁樣咁跟住就咁我就帶咗俾佢，希望佢對佢有用啦。塗咗個鴛鴦碟蒸碟放喺萬用鍋度蒸，下面可以煮飯嚇，咁犀利！等我一陣搜尋下咩叫做特福萬用鍋先。咁好多㗎，因為媽咪又話我俾屋企個蒸鍋你啦，跟住嗰個又話俾個電煲你，我即刻話唔好住。如果唔係，我屋企已經係斷捨離緊好多，即係大家都知不停喺度執屋，減少好多嘢啦。不停喺度斷捨離嘅嘢嘅時候，跟住又多咗一啲嘢，唔知點算，因為你電器用品都好多㗎嘛。即係好似新年過去揾阿仔嘅時候，我就發覺我又想買翻個氣炸鍋喎咁樣。咁但係以前記唔記得疫情嘅時候，阿仔係喺屋企整氣炸鍋嘢食噶嘛，第一個整嘢食就係薯片雞翼啊嘛咁樣。咁所以咧就，但係因為一次過燒咗之後咧，就即係抌咗啦，即係可能即係 over 嗰個時候，咁就我哋抌咗個鍋，之後就再冇買翻個氣炸鍋。咁我過到去嘅時候，佢哋有用氣炸鍋，我個心咧就好心動啊！不如好想買翻一個。其實而家氣炸鍋又好平，又好似唔使用油喎咁樣。咁但係一嚿嘢又真係屋企已經冇乜位㗎啦，咁就打消咗呢個念頭。跟住咧就同阿 Jeff 叔佢哋喺度傾，唔係喎，而家興嗰啲蒸焗爐、微波爐3合1嘅，係咪啊？即係呢幾年都興。咁我女就話：就生日送俾你啦咁樣喎，蒸焗。但係你一定要揾到個位先，你影俾我睇，廚房有個位係擺到呢個蒸焗爐嘅3合1，我就賣俾你咁樣啦。咁我揾唔到呢個位出嚟，我就揾唔到呢個位啊！佢話你可以中意焗下蛋糕、焗下餅乾啊，又或者焗雞、焗什麼都好。咁所以就昨晚醃好咗雞翼、鹽焗雞粉、豉油糖酒，今晚洗好米、雞湯加水加薑，擺晒落電飯煲焗。我係咪真係要學下？但我都話我要唔食少啲飯咯。如果唔係呢10磅，好快上翻嚟㗎啦！我今日已經獎勵咗自己個餅㗎啦。我而家各位觀眾，請問我可唔可以食多？可唔可以食多一片檸檬餅？
由於今日我哋開直播啦，我哋再推介呢個澳洲買嘅麥維係咪麥維他？我要食多一片啊，因為太開心啦！今日係啊，即係有啲開心咧，開心咗唔好話太開心，情緒開心咗。咁呢個係好開心啊！下次如果有機會去，我買嚟送俾大家食。咁呢個係檸檬味㗎，因為我好中意食檸檬啦，因為佢哋知道食檸檬，我唔中意人哋請我食檸檬啊嚇。咁我好中意食嗰個細個嗰啲檸檬夾心餅啊，叫咩呢個啊？我真係好中意佢好細塊細細粒咧，因為我哋細個食嗰隻麥維他係喂咁樣咁大個大餅噶嘛，咁你食一塊就會好漏，你開咗一包跟住就會溶晒，每次拎出嚟一係就碎晒嗰邊咁樣。跟住去澳洲嘅時候見到呢個點解有迷你版咁可愛嘅咧？咁跟住教練食朱古力味嘅，因為佢好中意有朱古力唔同嘅牛奶或者食黑啲嘅朱古力係咪啊？咁但係跟住我見到呢個檸檬，我就喺度買唔買，因為嗰陣係啦，即係想減肥咁啊，係咪買2排試下啦？咁我就有一排好似俾咗阿女啊，而家想去阿女嗰度攞翻一包添，因為我覺得好好食。好啦，我食咗第2塊啦，叫阿女攞翻呢排餅，每日獎勵自己1-2塊，我覺得好好味啊！所以下次又推介俾大家。佢哋話即係上次琪琪都講過大新咧，香港咪有間大新，成日都有啲外國餅食啊，或者有好多其他地方嗰啲零食啊餅乾，唔知嗰度會唔會有咧？我之前喺澳洲買嘅零食，見到嗰度都有，不過嗰度就最多係酒咯，係啊，所以唔好氣炸啦，炸嘢肥，但係好似好方便，咁所以就打消咗氣炸鍋，唔會氣炸鍋噶啦。跟住阿媽就話要喺屋企拎個蒸焗爐翻嚟啊！你拎個蒸爐，即係嗰啲咧最簡單3層，淨係蒸啫，即係你咪蒸粟米啊，蒸一碟肉啊嗰啲咁樣咯，簡易嘅，用密實袋包。咩啊？我夾住咗㗎 Jeff 叔，你知我台面嗰啲，我台面個零食費俾人見到添，我個晾衫夾住咗㗎，我台面好多其他嘅零食啦，即係一到有時今日係要做單㗎，咁所以咁喺日本買嘅呢個好甜嘅乾果，撈嗰啲粒粒食都唔得，因為真係好甜啊！咁跟住台面會有日本藥啦，即係成日頭痛，好多係我哋仲有10分鐘，我就要辦公時間噶啦，所以好開心。即係我哋應該對上嗰次係喺新年嘅時候喺澳洲一個平平地嘅Outlet附近開過一次直播，咁今次我哋又再相遇啦，各位朋友仔。我希望我新嗰個標誌，我即係話之前10月我哋停播嘅時候，我講過話有個網上嘅朋友仔幫我哋設計咗一個 logo 啊，即係轉型為一個咩模式，結果都仲未更新啊，咁但係係咯，睇下會唔會讓心情好嘅時候，或者我哋整個好嘅吉日啊，我哋要整一整個新嘅 logo 上架啦，咁樣係咪？蒸飯、蒸蛋、蒸肉餅、蒸番薯咪肥咯。但係蒸肉餅呢啲位呢，肉餅係我覺得要送飯噶嘛，即係最慘係有啲餸呢，你係覺得例如我好中意食魚香茄子，但係你唔會就咁炒碟魚香茄子，因為魚香茄子係必須要配埋餸飯先得噶嘛。但係我而家又唔可以食咁多飯，即係當然而家有少少起色嘅時候，係啊，即係幾好。所以咧，歡迎咗有水晶遇上你嘅朋友仔，晚上啊自己冇乜動力嘅時候啊，喂姨，我哋一齊做拉筋10分鐘咧咁樣，我哋可以好似我平時咁樣封咗個鏡頭，但係我哋大家一齊傾住偈喺度傾住偈啊，傾住偈喺度，我想啊聽住喘氣聲，我哋就會變咗深宵電台噶啦咁樣。咁但係就
我覺得有啲互相推動嘅動力呢，係可以同行咁樣鼓勵下我哋一齊健康啲啊咁樣。氣壓鍋啊，因為我聽過氣壓鍋，蒸煮炆燉煲湯，但係人哋話呢，其實減肥呢，飲煲湯呢，即係你老火湯呢，其實都係肥嘅，即係可能你滾個瓜湯、滾個菜湯食嗰啲肉片啊，佢哋有推介過我咩豆腐菜肉片湯，又清又有水飲，跟住又有肉又有菜。咁我諗緊有啲咩菜可以滾個肉片，再滾個豆腐呢？咁樣菜心即係咪即係好似喺大排檔食個雜菜煲，係咪咁嘅意思呢？係因為佢哋曾經有即係我有講過話，我而家進行緊減磅啦咁樣。齋湯啊，齋湯即係所有菜散埋一齊。比妹，我今天復活了一陣咁樣啊。嗨，菲比，你好啊！即係多謝花生組喺呢段時間啊，俾我有時偶然咁樣發泄下，路過踢喺個群組度踢佢就會出現噶啦。日式麵豉湯快靚正咁樣。我哋講緊比妹點解今日開呢？比妹啊，因為今日係公公婆婆啊嘅結婚週年啊，咁樣啦。同埋係我減咗10磅啊！你幫我返去群組話俾你聽，今朝我上磅係10磅啦。由2月10號落機之後，咁樣就開始啦。番茄洋葱湯都係減肥嘅喎，咁但係咪好似揾番茄汁咁樣咯？成碗咁樣，即係番茄洋葱加肉片。係咪咁樣啊？因為又要食啲肉啊嘛。因為如果你唔均衡翻呢，去到呢個中女嘅時候呢，你可能會甩頭髮㗎。最減肥最快第一樣嘢，除咗你皮膚鞋啦，咁跟住就會甩頭髮咯。咁我同埋想話俾大家聽，打完班而家2個月啦，我塊面有一粒暗瘡啊！即係因為我有多雀斑㗎嘛，咁我就由細到大都唔多暗瘡嘅，但係我就好多雀斑。咁我打完班嘅時候，而家多咗粒暗瘡，我心諗係咪因為冇雀斑，所以我生咗暗瘡呢？幾十歲，可唔可以分啲磅數？我唔要啦，我仲有10磅要減啊！我唔要啊，比妹，你俾00啊，00俾00啊，佢有本錢。番茄雜菜湯，因為番茄都係有益嘅嘢，洋葱又係，但係洋葱我麻麻地食喎。如果細個去酒吧飲酒，洋葱圈係好食㗎。洋葱圈係好食嘅，唔需要煲湯肉合桃腰果就得。我唔係好挑食，但係合桃係其中一樣嘢。好似啲童年陰影咁樣，我唔會主動食嘅嘢咯。係啊，甚至我諗起個合桃味呢，我都會有少少想反胃嘅嘢咯。即係合桃嗰個感覺，但係其他腰果嗰啲我好中意食嘅喎。係啊，唔知點解我對合桃嗰個感覺係咁，即係有一個即係以前細個有一個景象啊，即係我哋而家喺度分享下，就係喺觀塘跟嫲嫲住嘅時候，跟住有一個斜路喺月華街，咁可能大家要老一輩先知道月華街喺邊度。咁有個樓梯落去，咁好多攤檔啊。我每日成日行都要行嗰條路啊，我聞到好臭啊嗰度。咁因為我覺得嗰陣嘅高度我係幼稚園跟嫲嫲住，咁跟住呢，就即係日頭有1至5嫲嫲湊咁樣。我嘅高度係人哋嗰啲麻布袋籃啊，雜貨鋪嗰啲籃嗰個高度嚟噶嘛，咁就聞到好臭啊！咁跟住就知道原來嗰樣嘢叫合桃啊，所以我就自此之後我就唔可以合桃啦咁。洋葱湯冇味啊，用日本洋葱會好甜。係啦，有人話俾我聽洋葱係甜嘅喎。記唔記得即係我早幾年咪勁咳啦，咁佢哋就話燉洋葱啦，保住把聲。咁你燉洋葱嗰啲洋葱汁咧真係好甜嘅喎，即係你話點解佢哋話燉橙燉洋葱嗰個方法，你咳跟住飲嗰2匙羹嗰個洋葱嗰個精華，真係勁甜咯。有人台灣買，我盡量唔想係食一啲嘢入去減嘅，咪就食其他嘢，咁即係類似係我唔理係減肥產品嘅 supplement 啦，因為我唔係未試過啊嘛，細個減肥茶已經試咗好多啦。
或者更加多嘅減肥嘅唔同產品啦，即係就算話打邊爐之前食個吸油丸啊，隔澱粉質嗰啲，咁但係其實都係啦嗰啲咁樣，咁我就試下今次可唔可以唔用呢樣嘢呢？咁樣咯。我知月華街係啊，就係喺嗰度啊咁樣，咁所以嗰個樓梯級落去嗰個雜貨鋪，即係好似啲童年陰影，點解咁臭嘅嗰啲咁啊？咁我自此之後個合桃就成為咗我呢樣嘢啦。跟住另外一樣嘢呢，就係芭樂汁啊，即係綠色嗰嚿番石榴啊。即係呢啲嘢我完全你夾硬塞入口呢，我冇問題嘅，即係我唔會話真係要即刻點嘅，但我唔會主動去食咯。芭樂汁綠色嗰隻番石榴啊，係咪叫番石榴？我又係唔得噶。咁咧記唔記得以前陽光定係維他咪有紙盒裝嘅芭樂汁嘅？我唔知大家又咪知唔知邊款啊？咁樣，因為又係廿幾年前啦，即係我喺呢一間公司，再之前嗰間公司咧，咁嗰陣年輕啲啦，你廿零歲嘅時候，有一個職員嘅聚會嘅時候，跟住咧我咧就即係比較咁，其實我係做福利噶嘛，咁樣，咁跟住咧我就忍唔住喎。有冇搞錯啊？邊個買咗咁臭嘅汁啊？即係因為有人開咗個芭樂汁飲，跟住咧就嗰陣味係好大嘅，咁我就唔飲，我唔中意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忍唔住講咗出嚟嘅咁樣。咁自此之後我就會提醒自己，好飲啊！而家仲有Shirley 陽光石榴汁係啊。咁因為我自己做福利，好多嘢都係我自己去買嘅。咁我點解會買？我冇理由買咗呢個番石榴汁㗎咁樣咯。哦，Mary 媽掛住你，整個心心俾 Mary 媽。最怕大樹菠蘿，匿喺旺角嗰個花園街火車站落去咧，成日都有人擺一嚿嚿嘅大樹菠蘿喺度切咧。大家記唔記得？擺個大樹菠蘿喺度切，真係救命啊！咁樣咯，有啊，我又未去到好抗拒嗰陣味嘅，但係大樹菠蘿咧，佢哋興點樣撈埋啲芒果或者熱情果打汁咧，又唔係咁臭嘅，即係唔係臭，冇咁強烈咯個味道。係啊，所以呢啲係所有呢啲口味嘅都係好個人啦。係啊，純粹係本台個人立場啊嚇，可能大家係好中意飲，好似頭先阿 Shirley 話咩話，好中意飲石榴汁，好飲啊！今日唔係啊，因為我翻工啊，咁但係因為我好早翻到，我仲有5分鐘就要停啦，咁樣。咁樣啦，因為如果唔係就會俾人話，即係你到咗辦公時間，萬一知道咁樣就會話噶啦。所以我仲有5分鐘停啦。喂，大家好啊，5分鐘，水晶遇上你啊，我係依依啊。咁第時個頻道想改名啦，但係諗咗好多個啦。係榴蓮搞唔掂，我唔會主動擠入口，我唔會主動食咁樣啦。但係我身邊好多人都好中意食榴蓮，我老公好中意，我阿媽都中意。係啦，咁樣。咁但係我記得咧，最近咧去電大喜屋啦，咁咧佢嗰個榴蓮蓉啊，即係佢唔係成日食，佢嗰個榴蓮蓉嗰陣味咧，哇！真係如果你同台有人一齊，朋友一齊食，你成晚同佢一齊講嘢，佢成餐飯都係個榴蓮蓉發放出嚟嗰陣味。但係你喜歡食榴蓮嘅時候咧，去到嗰個電大喜屋嘅時候，我哋又講咗名添，宣傳啦呢個係。咁跟住咧，嗰碗榴蓮蓉佢哋係可以食好多啊咁樣啦。老闆家姐，好啦，家姐入嚟，我哋倒數5分鐘就落播啦，咁樣啦。Hello， 老闆家姐。咁點解今日我哋會開呢？就係因為今日係爸爸媽媽即係公公婆婆嘅結婚週年啊，3月19號啊咁樣，咁咪今晚會食飯啦。咁另外呢，就係今日上磅，我瘦咗10磅啊，入工場啦，係咪啊？Mary 媽加油啊咁樣啦，我哋期待下次飲茶見面啊！我哋期待下次飲茶見面啦，Mary 媽加油！係啊，即係因為佢入工場就冇得用電話啊，跟住係啦。找緊時間休息啊 Mary 媽，係啊，我哋再保持聯絡啊，傾偈多傾偈啊，咁所以係啦，
拎8000g 榴蓮蓉俾我唔要啊！喂啊！加油，Mary 媽，張叔係啦，呢個真係8000g。咁所以係啦，咁所以今日就嚟一個短暫嘅分享啊。不過而家 Facebook 嗰個專頁好似係會唔留，即係你即使你留翻段片，但係好似係出咗話唔會留太耐喎，即係會自動唔知1個月定幾時就要自動幫你 cut 咗你個儲存咁樣咯，好無聊啊！喂，家姐，我真係瘦咗10磅，今晚真係可唔可以唔好食咁肥膩？係啦，同埋佢哋老人家都唔好咁肥膩啦。你今日全日噶嘛，所以真係唔好。喂，家姐，我哋一係今晚試下我哋每晚一齊做運動啦。喂，仲有啊，家姐，我俾咗呢包餅你嘅，我可唔可以攞翻啊？我俾咗呢包餅你啊，我攞翻得唔得啊？因為好好食啊，我冇咁快再去啊，所以咧我驚冇得食啊，所以你俾翻我得噶啦，唔該。我淨係買咗2條咋，個檸檬味好好味啊，個檸檬好清新好 fresh 嘅感覺，冇眼睇。係啊，咁所以好啦，家姐今晚見啦，多謝個女啊，因為好多人都話呢個時間可能即係後生嘅時候，我最記得中學嘅時候，佢個校長因為都係我嘅老師啊。你到酒樓啦 ，OK 好，Sam 哥，我仲有2分鐘就要 offline，你而家先嚟，Sam 哥。咁嗰陣佢中學嘅時候，個老師就話等啦。如果我哋唔好用個捱字，我哋用等，我哋話用一齊過，讀完書就得噶啦，讀完個中學就會好噶啦嗰啲咁。咁所以呢，結果咧，跟住到最近呢2個禮拜，咁我有2個姊妹同我講，好在你有個女咋咁樣咯，好在你有個女咋，你而家真係你好在你生咗個女咋，即係會咁樣同我講啊。咁係啊，即係我覺得以前我會好多好果斷嘅嘢㗎，即係我做就做，即係可能佢哋都會知道，或者老啲嘅朋友會知道我係要快很準㗎。而家老咗，你好多掣肘，好多嘢係唔可以咁瀟灑去做啊。係啊，或者係罔顧後果去做嘅嘢嘅時候呢，或者好多決定性嘅嘢，你已經好似冇咁多青春去後悔啊咁樣。咁但係掉翻轉決策唔到嘅時候，我可能同個女講2句嘅時候，得啦，咁樣啦，你跟住去做就得噶啦咁。咁好似而家我終於好似有個人依靠啊。其實我條命係冇乜人依靠噶。係啊，即係最近即係嗰日同Jeff 叔文義叔傾偈，即係我唔會話可以好似冇人同我講過話我養你啦，得啦，我俾我啦，即係冇人同我講過噶。即係我天生可能就係寵壞人嘅人咯，即係我會好照顧或者寵壞，即係可能做晒所有準備，但係其實我都可能好享受或者期待緊有冇人話我幫你啦，得啦，我嚟啦，唔使諗啦，有我喺度啦嗰啲，又或者無論係金錢啊、精神上好多嘢都係咁。竟然第一個令我有呢樣嘢嘅感覺，就係最近有一啲狀況嘅時候，就係咯，我個女啦咁樣，好感性係咪突然之間？咁所以我就覺得係啦，我覺得好啦，所以家姐都係最好係靠自己，自己係好嘅，當然靠自己係好啦。好多嘢你都要自己 overcome 啦，即係例如無論你自己個狀況、身體啊嗰啲咁樣。咁但係有一啲好親密嘅人，佢能夠話到俾你聽呢啲信息，其實好重要咯，咁樣咯。係啊，同埋嗰個講，其實你自己唔係做唔到㗎，咁樣咯。姨姨你未夠壞，比你知唔知家姐嗰個寵壞程度就係你哋期待寵壞嗰隻感覺啊！真係救命啊！所以唯有。當然佢哋都話俾我聽，佢太辛苦啦，佢太強迫自己做好多嘢，又或者佢令到自己壓力好大啊，或者個追求完美嘅程度好高啊，咁樣啊，即係話家姐。我話但係我只係不停提點，但係
佢即係大家見到佢個座右銘係咩啦？即係可能喺我哋水晶4年前就已經佢自己4年前啊，即係佢再細啲嘅時候，中學嘅時候，佢已經成日都講住嗰句口頭禪係咩啊？不要在最能吃苦的時候選擇安逸啊！咁樣，因為佢話我而家我唔需要再去吃苦啦。吃苦係佢而家即係後生，即係每個人最能夠吃苦嘅時間呢。你點解會選擇去好安逸或者好 hea 咁呢？你會唔會而家係先吃苦之後，好有足夠嘅能力去讓你好安逸呢？咁樣咁，所以最近呢2-3個星期呢，不停大反思啊，好多嘢都係進行。咁呢樣嘢呢，由於已經8點鐘啦，咁所以冇得特別再同大家分享啊，無謂真係呢近期即係。嗰個文化就比較喜歡篤灰噶嘛，咁樣，咁所以呢，我就真係要落播啦咁樣咯。咁所以呢，期望如果早上大家記得校直播通知，因為我每一天都係會7點前返到公司，咁而呢段時間我都係屬於自由嘅 me time 時間，亦都可以同大家來個早晨嘅分享。咁所以我哋有機會可以再傾啦，打鐘啦。多謝大家，今日一個好特別嘅日子，3月19號啊，咁樣啦。多謝大家留言，想知道點樣減10磅，大家一齊努力。OK， 拜拜。好啦，再 zoom 下先，呢個係閃靈鑽，拜拜。